拍咗咁耐旅行片，竟然都冇講過行李收納。其實呢個我最想做嘅主題之一。今次去到文萊，難得會有機會住喺旅館，就把握時間嚟拆解下我背囊裏面有啲乜嘢啦。要講背囊收納啦，首先人睇一個背囊先啦。咁喺外面嘅話啦，通常我就會放呢啲登山扣喺度嘅，咁就有好多用途啦。咁佢有時可以攞嚟勾行李啦、勾水樽啦，或者係額外嘅袋啊，又甚至可以攞嚟曬衫咁樣嘅。咁另外呢，就有一個鎖啦。跟住通常背囊兩邊啦都會有個放長條形嘅嘢嘅地方啦，好似呢個咁樣，咁可以係一個網袋咁樣嘅。咁通常我就會攞嚟放第一樣就係水樽啦。咁呢個1 litre 嘅，咁就比較大啲。咁如果你唔使行山嘅話啦，咁其實起碼可以帶個500 ml 噶啦。如果凍嘅地方嘅話啦，就可以帶暖水壺啦，但係就可以買個輕啲嘅。咁啊，留意翻過海關嘅時候啦，要清空咗水樽先啦，如果唔係就上唔到機啦。咁另外呢，就呢個袋係咩嚟嘅呢？其實我哋裝拖鞋嘅，咁但係只不過而家冇拖鞋喺度啦。咁啊，講到鞋方面啦，咁除咗拖鞋之外啦，呢個就必備嘅。咁有時有水上活動可以用啦，沙灘啊咁樣，咁所以要注意翻個質地要可以落到水啦。咁另外可能喺 hostel 走動嘅時候可以用啦，沖涼嘅時候可以用啦，甚至如果你懶啲嘅話，出街都可以用嘅。咁通常如果鞋嘅話，除咗拖鞋之外啦，都會帶一對行山鞋或者波鞋咁樣嘅。咁就係你需要從事一啲戶外活動嘅時候可以用啦。咁如果你有多啲空間或者需要一啲比較正式嘅場合嘅話啦，咁你可以帶平底鞋啊，呢類比較正式少少嘅鞋。咁依家有好多係可以摺疊㗎啦，咁嗰啲都係好方便旅行使用嘅。跟住睇下上邊啦，咁上面通常呢啲大背囊都會有個拉鏈位啦，咁就係俾你亂咁塞啲嘢入去嘅。咁呢個通常我就會放一啲譬如大嘅膠袋啦，咁我嚟備用嘅啫，萬一你突然之間需要裝嘢嘅時候可以攞嚟用啦，或者防水啦。另外，其實通常我就開始之前會塞埋呢個袋入去嘅，佢係一個薄嘅防水袋嚟嘅。咁當然有需要嘅時候可以當防水袋用啦，咁但係如果冇需要嘅時候就可以將佢攞嚟放污糟衫啦，咁你又將佢可以同其他嘢隔開啦。咁同埋甚至之前我買呢個係因為我行山嘅時候，行幾日啦，咁就需要自己洗衫啦，咁唔會有洗衣機㗎嘛，咁所以你就唯有用呢個袋。其實上網睇個辦法嚟嘅，咁你可能落洗衣粉落去落水啦，咁你就可以當係一個隨身攜帶嘅洗衣機咁樣用啦。通常如果係專業少少嘅背囊嘅話啦，通常佢會有個雨褸俾埋你嘅，咁就好似呢個咁啦。咁個雨褸係咩樣嘅呢？其實係一個同背囊 size 差唔多嘅一塊膠啦。咁佢就會有啲索嘅位咁樣，可以俾你固定喺個背囊度嘅。咁通常佢都會attach 埋喺個背囊個底度啦。咁你就唔使額外再拎出嚟啦，直接扯出嚟就可以用啦。咁啊落雨嘅時候可以幫你做到一啲基本嘅防水。咁當然佢唔會100%防水啦。咁但係起碼令到你個背囊可以唔會發毛啦。睇完喺背囊外面放嘅嘢之後啦，咁通常背囊外面會有一個袋方便你攞嘢嘅，咁嗰個咧通常我就會放一啲冇辦法歸類嘅嘢啦。咁今次嘅話我就選擇我嚟放一啲急救或者醫療用品咁樣嘅，即係呢度呢啲啦。咁啊簡單嚟講下啦，咁首先就係一個可以話係急救 set 啦，咁可以攞個袋仔裝住佢咁樣嘅。咁我帶嗰啲都係比較簡單嘅嘢嚟嘅啫。咁但係自從炒完車之後啦，有個單車意外之後呢，就覺得每一次都要帶呢一啲嘢出門啦。咁因為有啲地方其實就唔係容易買到呢啲傷口急救嘅嘢嘅。咁譬如好似我曾經係柬埔寨嘅時候整親啦，咁喺個小鎮裏面係真係揾唔到藥房嘅，咁所以都係值得帶嘅。咁啊，裡面有啲乜嘢呢？可以睇下啦。其實都係好簡單啦，基本嘅膠布啦。咁你可以帶啲，譬如大啲 size 嘅。咁以防你有時候傷口比較大嘅時候都可以用啦。咁跟住就係 touch wood 比較嚴重少少嘅傷口嘅時候可以用啦。譬如呢個係墊住個傷口嘅，然之後呢個就係繃帶啦。仲有呢個醫療用膠帶啦。咁呢啲就係包紮用品嚟嘅。咁如果你有多啲位嘅話，咁可以帶，譬如你有隱形眼鏡嘅話啦，咁就可以洗隱形眼鏡嘅嗰啲鹽水啦，咁去愛嚟清潔傷口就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如果你自己有用開嘅藥膏啊，處理傷口用嘅藥膏嘅話啦，咁都可以帶埋啦。通常嗰啲都唔會大支噶啦。咁或者有時有啲譬如呢啲咁樣嘅急救包啦，其實你可以買一 set，咁裏邊就通常會有晒呢啲嘢啦。咁同埋有一啲消毒棉片咁樣嘅，咁嗰個嘅話都可以帶埋啦。但係依家我冇喺度啦。咁以上就係呢一包嘢，就係急救傷口用嘅，外傷比較多啦。
咁另外一個我覺得非常需要帶嘅呢，就係藥啦。咁通常呢個就好睇翻你用開咩常用藥物嘅。咁對我自己嚟講嘅話，一定要帶嘅就係呢兩個啦，一個就係胃藥啦，另一個呢就係腸胃藥啦。咁除咗急救用品同埋藥之外啦，咁通常我就如果去東南亞呢啲國家嘅話啦，我就會帶埋蚊怕水嘅。咁蚊怕水當然你有好多選擇啦。咁呢個就係其實比較化學性嘅，我係喺曼谷買嘅。咁佢有DET 嘅50% 啦，咁所以就比較毒啲嘅。咁如果你話想我可能去啲地方冇咁多蚊啊，或者我唔想用啲咁多化學嘢嘅話呢，咁你可以揀啲天然啲嘅啦。依家有好多係天然成分嘅，咁當然但係效用就冇咁強啦。呢個係 extra strength 咁樣嘅。咁頭先急救或者醫療用嘅嘢，你可以另外攞個袋裝開嘅。咁即係咁啱我有一個前面有個空位喺度，唔知點用啦，咁所以將佢塞埋落去啫。咁啊，其他袋啦，可以睇下仲有啲乜嘢收納啦。咁啊，見到呢度有好多袋嘢啦。咁隔離呢啲嘅話，除咗頭先講嘅呢啲啦，都係塞入背囊入面嘅。咩？我自己分袋嘅原則嘅話啦，咁就睇翻有啲好明顯嘅，譬如洗滌包咁樣啦，咁大家都會咁樣分嘅啦。或者裝衫嘅袋啦，咁呢啲只有拎咗出嚟啫。咁剩翻呢啲袋嘅話，通常我就會睇下係咩時候用啦。譬如一個係日頭嘅、夜晚嘅或者電子嘢咁樣啦。呢個就係裝電子嘢嘅。咁樣分法嘅好處就係你一去到住宿嘅地方嘅時候拎晒啲嘢出嚟啦，咁你就直接可以譬如將夜晚用嘅袋啦，你就放喺床頭邊啊。然之後譬如洗滌包啦，你就可以將佢掛喺廁所啊咁樣。咁所以你去到嘅時候就唔使花好多時間去整理行李啦。咁樣再嚟睇下入面有啲咩啦。咁隔離呢個嘅話啦，其實呢一紮嘅衫呢，就係塞入去呢一個膠袋入面嘅。咁通常我其實都唔會有啲咩特別嘅收納膠袋㗎啦。咁我都係你見到我都係頭先嗰啲袋啦，都係用自己本身有嘅袋仔啦。咁呢啲衫嘅話，通常就會攞個大膠袋嚟裝嘅。咁講完大致嘅分類方法之後啦，咁依家就睇下裡面有啲乜嘢啦。咁首先就用呢個最普通嘅洗滌包開始先啦。第一個要開嘅袋就洗滌包啦，咁相信所有有做行李收納嘅人都會有洗滌包呢樣嘢㗎啦。咁我呢個格局其實都好普通嘅啫，咁就係下面有一個大嘅空間啦，俾你去放一啲洗頭水啊、沐浴露呢啲嘢啦。咁側邊有兩個袋仔嘅，咁可以放啲長條形嘅嘢啦。咁上面有啲網袋啦，咁同埋最重要嘅就有個鈎啦。咁點解要買洗滌包而唔用膠袋呢？咁最重要就係呢一個鈎可以令到你掛喺，譬如有時住 hostel 啊嘅時候啦，咁你唔可以將啲嘢散晒出嚟噶嘛，咁就每一次你可能要去共用浴室度沖涼啦，咁你有呢個鈎嘅時候，你就可以好方便咁一次過帶晒你所需要嘅嘢去浴室啦，然之後可以掛喺你沖涼嘅地方旁邊啦。咁同埋洗滌包個好處就係佢打開之後啦，佢就係咁樣嘅，咁所以下面呢個位啦就好方便你攞嘢啦。咁同埋好似呢啲咁樣啦，佢裡面仲會有其他分類收納啦。咁如果你需要嘅話，你又甚至可以將啲細嘅嘢放喺呢度嘅。咁啊睇翻上面呢啲網袋啦，通常我就會嚟放啲比較扁嘅嘢，譬如工具類嘅嘢啦。咁好似呢啲咁樣啦。跟住下面就會係隱形眼鏡啦。咁通常我如果去短嘅旅行嘅話啦，都會帶Daycon 嘅。咁因為唔需要帶 con 水啦，唔使諗液體100ml 嘅問題啦。咁當然啦，你都可以選擇戴眼鏡嘅。咁但係通常我兩樣都會戴啦。譬如眼鏡係一啲搭飛機啊，或者唔係特別需要做活動嘅時候啦，或者係夜晚嘅時候一定要用啦。咁但係 con 嘅好處就係有時譬如你去啲地方好熱啊，或者會落雨嘅話啦，咁就會比較舒服啲啦。咁但係如果係長途旅行嘅話，譬如你去1年，咁你梗係冇辦法帶1年嘅 con 出去啦。咁你就可以考慮下帶 con 水啦。咁又或者呢啲通常譬如你去到當地先至買 con 水啦，咁就會比較好啲啦。咁喺下面呢個主要嘅空間會放啲咩呢？頭先講話呢度有啲窄長型嘅收納空間啦。咁通常我就會嚟放譬如最普通嘅就係牙刷牙膏啦。咁牙刷就係平時自己用開㗎啦。咁但係呢度多咗一嚿膠咁嘅嘢啦。咁就依家好多時你買一啲牙刷嘅套裝啦，佢都會有送埋嘅。咁其實就係俾你旅行用啦，因為你咁樣就比較衞生啲啦，即係隔開咁樣。咁另外呢個細支嘅牙膏啦，如果你係買一 set 旅行裝嘅話，通常就會有埋嘅。咁但係平時如果你有機會見到一啲細支嘅牙膏或者有附送嘅時候啦，咁就可以留起佢啦，因為去旅行嘅時候就好好用嘅。咁基本上除咗你去好長途嘅旅行之外，1-2年嗰啲啦，如果唔係你一支大嘅牙膏係唔會用得晒嘅。
好，跟住隔離就係一啲沖涼洗頭嘅用品啦，咁都好平常嘅啫。咁應該好多人都會用啦，譬如呢啲100ml 嘅樽啦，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咁你就可以攞嚟分裝自己平時用開嘅洗頭水啊、沐浴露啊咁樣啦。咁但係我近來就比較多開始用梘啦，自從上次喺紐西蘭行山之後，咁好似呢個咁啦，我第一個可以拎出去嘅梘盒，其實好似食物盒咁樣，佢可以白埋嘅，咁所以佢唔會漏出嚟啦。咁你又可以自己控制，譬如你可以細嚿啲，你可以切細啲啦。咁或者你去長途旅行嘅話，咁你可以帶一嚿大嘅梘啦。咁其實你已經做到譬如洗面同埋洗身啦，咁基本上2樣嘢啦。咁其實我帶呢嚿本身就係講話佢係多用途嘅，咁佢理論上其實係可以洗埋頭嘅。咁但係我試過呢，可能我頭髮比較麻煩啲啦，咁所以就對我嚟講唔係咁 work 嘅。咁如果你頭髮唔係特別揀洗頭水嘅話，咁你都可以試下一嚿搞掂嘅。咁所以因為呢個原因啦，頭髮冇辦法用梘啦，咁所以我嘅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啦，就係我唯一用樽嘅2樣嘢嚟嘅。咁講到梘，除咗頭先我講話洗頭水可以用梘啦之外，其實仲護髮素都有梘嘅。咁有啲牌子有出護髮嘅梘啦。咁如果真係好想將梘嚟代替呢啲咁樣嘅樽啦，唔使咁重，或者有時你長途旅行嘅時候，你又想可以搭到廉航喎咁樣，咁你就可以考慮用嗰啲產品啦。不過帶液體相機都要提翻一點，就係除咗大家應該都知道每一樽要100ml 之外啦，佢係睇你個樽嘅 size 嘅。咁所以如果你譬如個樽本身大過100ml，即使你唔裝滿嘅話啦，咁其實佢都係計你係唔合標準嘅。咁所以最好就有呢啲咁樣嘅係100ml 嘅空樽啦。有好多時 airlines 或者機場啦，都會要求你用1公升以下嘅透明袋啦，將呢啲液體全部裝起佢嘅。咁雖然通常我都唔會啦，其實我每一次基本都係放喺洗滌包入面嘅。咁但係如果你跟足規定嘅話，咁梗係最好啦。好，咁隔離呢個呢就係女性用品啦，咁就唔使解釋啦。跟住呢個就係其實係一個卸妝油嚟嘅，咁但係我攞咗一啲譬如平時護膚品你有 sample 嘅樽啦，如果佢係可以重用 refill 嘅話，咁你可以將佢儲起佢啦。咁譬如呢個樽佢因為比較密實啲，咁就可以嚟裝卸妝油咁樣啦。講開相機限制啦，咁講翻少少頭先講個工具嘅部分嘅，因為有時我哋女仔要用嘅工具啦，咁可能會有刀片喺入面啦，或者有一啲利器咁樣嘅。咁依據我經驗咧，通常你唔係真係睇一把刀啊或者鉸剪嗰類真係好名副其實嘅利器相機嘅話咧，通常都唔會捉嘅。咁佢最多都係叫你拎出嚟俾佢睇下係咩嚟嘅啫。